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Vincent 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堅尼地城啦，睇下我哋區內最出名嘅屋苑啦，雲都。咁同大家講少少嘅物業資訊啦。咁佢嘅發展商咧就由呢個新世界同市區重建局打造嘅。而家咧我就身處咧一個2座嘅 D 單位啦，實用面積咧就482尺，兩房間隔嘅。而2座咧就一層咧就8個單位，全部都係兩房嘅戶型。咁如果你有時見到咧有啲話一房咧，其實咧佢都係兩房改一房嘅啫。咁同大家即刻去片啦。咁咧首先咧由大門口入到嚟咧，行前少少咧就會見到廚房嘅部分啦。咁廚房咧係緊廚嘅，大家咧其實已經見到有啲空間咧俾預留一啲空間俾大家放一啲基本嘅家電啊，例如雪櫃、洗衣機啦。咁同大家見到噶啦，佢係明火煮食嘅。咁備餐區咧同埋呢個收納空間咧都充足嘅。咁設有窗啦，同埋抽氣設備啦。咁有陣時啲油煙就可以排出去出邊啦。咁樣就好，我哋出翻去客飯廳嘅部分啦。咁正如大家所見啦，就客飯廳分明嘅。咁大家呢度咧就可以擺飯台啦。咁嚟到客廳嘅部分啦，咁都方正嘅。然之後我哋再睇埋呢個露台外邊嘅景觀啦。咁咧主要會望翻附近嘅一啲樓景為主啦，就會望翻去呢個東南邊。但係咧，做另外一樣嘢咧，其實呢個交通好方便啊！樓下咧已經有晒啲巴士站同電車站啦。步行去呢個堅尼地城嘅港鐵站咧，都大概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啦。呢個角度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個客飯廳有幾咁闊落啦。咁我哋沿住走廊再睇下睡房嘅部分。我哋睇咗客房嘅部分先啦。客房咧就方正，容易擺放家私。同埋咧，呢啲窗台嘅部分咧，大家都可以零櫃用埋嘅，即係做一啲收納櫃喺度增強呢個單位嘅收納空間啦。咁睇完客房，再睇主人房嘅部分。主人房咧同客房嘅景觀咧大致相若啦，都係會望翻東南面嘅山景同樓景為主啦。咁都係方正，容易擺放家私嘅，大家見到係啦咁樣，整個大字影俾大家睇下。好，咁最後我哋出翻去客飯廳嘅部分啦。不過頭先漏咗講，唔緊要，而家補埋。咁咧，而家嚟到洗手間嘅部分啦。咁名廁有窗 ，keep 得乾淨企理啦。好，咁就係啦。最後補充啦，就呢區咧係小學11校網啦。咁同埋大家正如頭先所見啦，係明火煮食啦、名廁啦。咁同埋交通真係好方便嘅，下邊已經有晒一啲公共交通設施啦，生活配套咧亦都好充足。附近咧4-5條街之內咧已經有晒超市、銀行、菜市場，生活配套好充足啦。同埋咧，如果將養寵物嘅你咧，其實呢個屋苑咧係可以養狗仔嘅。會所咧亦有一啲游泳池啊、閱讀室啊、健身室諸如此類嘅設施啦。咁如果你係打算買嚟放租嘅呢類呢隻積咧，如果嗰個租金成交價咧，個平均租金價大概係25,000至到26,000左右啦。現時咧呢個單位咧有鎖匙㗎啦。如果大家想預約睇呢個單位，或者有任何疑問同查詢，歡迎大家隨時致電或者 WhatsApp 俾我。拜拜。